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Osborne 啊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好多人心入邊諗唔明嘅嘢，就係點解咁多車仔啊，即係細 CC 嗰啲車咧，電車啊，成日會周圍飛咁啊？點解一講 Tesla 咧，好多人第一時間就話屌啲 Tesla 咁樣呢？但係喺同一個時間，你喺路面上面又見唔到啲跑車啊，或者啲超跑啊喺度周圍飛亂咁飛咁呢？反而出事嗰陣，嗰啲車 cam 片通常都係一啲相對入門啲，係啦，唔係歧視啊。甚至乎係一啲電車咧。當然啦，今時今日咧，電車嘅比例咁高啊，一粒老鼠屎真係會累全家嘅。咁啊，個問題嚟啦，係咪個車種或者佢嗰個牌子品牌就決定到個人品呢？定係其實係個司機本身佢嗰個性格、佢嘅壓力、佢嘅自尊心喺部車入邊就會放大咗呢？咁今日我就想用心理學嘅角度拆解晒成件事。利申我就唔係讀心理學嘅，咁啊啲資料咧純粹喺上網上面揾嘅啫。咁我會講刺激尋求人格、標籤效應、補償心理，仲有路怒症，係啊，男性嘅自尊心。希望大家都可以了解多少少啦，如果有興趣。首先，我哋就唔好怪部車先。Tesla 咧本身就係一部好好嘅工具，一部好好嘅腳車嚟嘅。我自己都揸過1年嘅啦。咁啊，心理學咧有個好重要嘅概念啊，就叫做刺激尋求人格啊。有個美國嘅心理學家叫做 Marvin Zuckerman， 係啦，唔知有冇讀錯啦。佢又專門研究一類人嘅，呢班人咧天生就特別中意一啲新奇啊、危險啦、強烈刺激嘅，越驚越快越極端，佢哋就會覺得好爽嘅。佢仲整咗一個量表啊，去量度一個人啊有幾中意冒險啊。嗰個表叫做刺激尋求量表。咁如果你將呢班人擺落揸車呢個場景裏邊，就好容易理解點解會有班人中意飛車啦。即係半夜3更，條路又冇乜車，佢哋又悶，咁一般人呢，通常就會聽下歌啊，放下空啊，咁樣慢慢即係遊下車河啊，或者碌翻屋企咁樣啦。咁但係對於呢啲高刺激尋求人格嘅人嚟講呢，咁啊呢一刻就係佢哋嘅遊樂場開咗道門啊，係啊，入咗迪士尼咁樣啦。咁啊啲電車啊，一啲細啲輕身啲嘅車啊，咁啊好靈活咁啊，一踩又好快啊。咁啊喺部車入邊咧好靜啊嘛，其實個速度感咧就係會低咗嘅，所以你喺架車入邊咧，其實有時咧揸得好快係唔覺嘅，因為我哋閂晒窗咁樣。係啊，到時咧其實望翻個錶咧，原來已經好誇張咁樣嘅。咁另一個重點就係啊，我哋咧人啊其實就好驚無聊嘅。咁啊有研究又講啦，有好多人咧寧願接受少少痛苦嘅刺激，係啊，都唔想喺度就咁坐喺度長時間對住埲牆，佢哋會覺得好辛苦嘅。所以有啲人咧一上車咧，如果唔撳電話啊，唔揾啲嘢聽下啊，係啊，唔踩兩腳啊，咁佢就會覺得好空虛咁樣嘅，係啊。而飛車咧就啱啱好，俾到佢哋好強烈嘅感覺，會有好大量嘅多巴胺產生啊，仲可以幻想自己係打緊機啊，拍緊戲主角咁樣嘅。另外仲有一個叫權力感。咁啊，揸住一架加速好快嘅車啦，對有啲人嚟講啦，係第一次覺得自己哇，好似有啲嘢係聽我話，我操控掌控住一啲嘢咁。咁啊，可以霸住條快線唔撚讓啊！見到人哋爬你頭啊，你又篤油啊！可以用速度去壓住一啲正常駕駛啊，啲斯文嘅司機啊，對一啲咧日常生活冇乜存在感，覺得自己冇乜地位嘅人咧。呢種啊條路我話事，係啊，冇咩車可以喺我前面，呢啲幻想呢係好吸引嘅。所以點解一啲上網睇到嘅炒車片啊，都唔係啲超跑啊，而係呢啲咁嘅車呢？咁啊，一嚟容易入手啦，車價平啦，叉電平啦，嚇點踩都唔肉赤啊嘛。咁啊，二嚟呢啲人本身就係尋求刺激嘅人。第三，
就係喺條路上面變咗佢哋唯一可以表現到自己，覺得自己勁，得到認同嘅地方。咁講完啲人啦，點解中意飛啦？呢啲都係我上網揾嘅資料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再講下個社會點樣睇啦。呢班人心理學咧同埋社會學咧有個概念叫做標籤效應。如果一個人一個群組一旦咧俾人貼上某個標籤咧，之後大家睇佢咧都會用呢個標籤去睇嘅。咁啊，揸 Tesla 俾人叫 Tesla， 咁啊，其實呢個就係一個活生生一個標籤效應嘅例子。當呢個名出現咗之後咧，會發生咩事咧？第一樣就係叫做選擇性失憶。之後你上網見到一啲 Tesla， 佢哋可能係好有品嘅，好禮讓嘅，你係唔會 like 啊，唔會 share 嘅，因為都唔夠戲劇性啊嘛，冇得屌佢喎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如果見到啲 Tesla 咧硬 cut 啊、篤油啊、炒車啊，跟住大家都會話Tesla 不意外咁啊，係咪？成日都見到啦。咁啊，所以所有負面嘅 case 咧，全部都係用嚟證明呢個標籤係啱嘅。正面啲例子咧就俾你哋 ignore 咗，標籤咧就只會越嚟越實啊。咁啊，第二樣就係自我實現嘅預言。自我實現預言係咩咧？就係你長期用某一種形象去形容一個人、一班人，最後佢哋咧就會慢慢變成你口中嗰啲人噶啦。當 Tesla 司機咧成日喺網上邊俾人屌啊、俾人笑啊、俾人 po 啲片出嚟娛樂咧，佢哋就唔鋸啊嘛，唔憤氣。喂，諗橫掂你哋都係當我哋撲街啦，咁啊我就去盡啲啦，係啊，俾你哋真正見識下咩係 Tesla 啦。咁啊呢度又撞翻之前嗰啲啦，尋求刺激、權力感、無聊、恐懼，本身就中意刺激嘅人，再加埋一啲負面嘅標籤，你話佢 Tesla 咧，成日俾人屌之後咧，佢哋又直接成為嗰種人，呢個係真嘅。我有朋友話係唔係點都係俾人屌噶啦，我咪同你玩大佢咯。所以成個循環咧就會變成有少部分 Tesla 嘅司機冇品，大家就幫佢哋貼咗 Tesla 呢個標籤。所有負面嘅車 cam 片咧就會不斷咁樣俾人 share， 俾人放大。當中就有啲人咧就索性同你玩大佢，咁標籤效應就翻唔到轉頭啦。我就唔係話幫任何品牌洗白嘅，我自己認為咧揸咩車都有閪人嘅，係啊，咁啊呢啲係人嘅問題，所以我覺得咧啲人成日話呢個品牌唔意外，咁啊各行各業各個界別啊都有呢啲柒頭嘅，係啦，咁啊我想講咧，當你成日攞一個群體嚟做笑話咧，咁樣其實佢哋係唔會改善，唔會諗住做好啲變好嘅，反而係會推埋嗰啲本身冇嘢嗰啲人同你去盡，係啊，佢哋會繼續成為嗰班人嘅。咁講到呢度啦，咁啊我要提一個好重要嘅心理學家啦，佢叫 Alfred Adler。咁 Adler 咧有一個好出名嘅概念咧，叫做自卑感同埋補償嘅。佢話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有唔同程度嘅自卑感啊，所以我哋會透過追求優越感去補償自己覺得唔夠好嗰啲位嘅。呢個補償咧其實可以好健康嘅。咁你自卑嘅話，你覺得自己身形唔好，咁你咪去努力控制飲食，去做運動咯。你覺得自己學歷低，你咪去進修去讀書咯，係啊。但係其實亦都可以成為一條成魔之路嚟嘅。咁有啲人覺得自己喺公司啦，喺感情方面咧冇人尊重啊，冇存在感咧，佢哋就會用部車係啦，用個馬力，用啲聲去速度係啦，去補償，就係要話俾人聽。喂，你喺其他地方睇唔起我，得，冇問題。但我上咗架車，我就係要搞鳩你，我係要你驚，係啦。所以你會見到咧，有啲平時表現得啊，同埋講嘢啊，好冇自信啊，耷低頭啊，同佢講嘢唔望你嗰啲人咧，係啊，好內斂嘅。但係一上到架車就變咗第二個人咁，係啊，好似嗰啲鍵盤戰士咁樣，係啊，上網就好叻，係啦。咁啊 Adler 就會話呢啲咧就係補償翻佢嗰個心理啊。要喺馬路上面表演啊，得到大家嘅關注。咁點解超跑啊、跑車嘅車主咧，通常會反而比較守規矩咧？
咁第一，成本風險嘅計算啊，有研究就話每個人咧作出一啲好高風險嘅決定之前咧，個腦入邊都會計下條數先嘅。例如今次我咁做，喂，會有幾爽咧？有幾多快感啊？喂，瀨嘢出事又要付出幾多代價？咁啊，一般普通車嘅車主撞一撞，可能係幾千幾萬蚊咁樣就整得翻啦。咁但係如果嗰啲超跑一有事，可能係幾十萬、幾百萬埋單喎。喂，加埋保險啊，佢個人嘅形象咧，咁啊仲會上新聞喎，俾啲客、俾啲 friend 笑噶嘛。有好多喂揸幾百萬車都係啲喂有頭有面嘅人嚟噶嘛。咁啊喺心入邊咧個代價就即刻放大咗好多倍啊！咁啊同樣都係你話硬 cut 啊、亂咁攝車啊呢啲咧，喺嗰啲超跑嘅車主嘅眼中咧係完全唔值得冒呢個風險嘅。咁啊第二樣咧就係社會嗰個形象嘅壓力啦。車跑即係揸超跑嘅人咧，好多人好多人嘅眼中咧，代表你係好成功啦。有能力啦，有品味啊！呢個係身份嘅象徵嚟嘅，其實係一個包袱，係好大嘅包袱。咁啊，你自己都知啦。即係我一炒車，唔止係架車爛噶嘛。咁啊，成個形象、成個階層啊、行業嗰啲人啊，都會俾人鬧喎。喂，哇！屌你啲咩健身教練，屌啲揸車又係鳩嘅咁樣，係咪？係啊，通行都俾你累到。咁啊，所以好多超跑或者跑車嘅車主咧，通常都會比較收斂嘅揸車。咁啊，第三駕駛態度啦，同埋一個叫做敬畏嘅心啦。即係啲跑車極限好高噶嘛，可以去到咁啊，但係極限咁高亦都好難去操控嘅。咁啊，玩得車嘅都知啦，你唔熟架車，唔熟條路，就喺度亂鳩咁飛，後果真係好嚴重啊嘛。咁啊，即係㗎，有啲人第一次上大山咁啊，就炒咗啦，係啦，咁啊。反而係啲好高，即係高扭力啲電車係咪咁講啊？操控輔助啊，好多電腦啊去幫你噶嘛，咁啊會俾人一種咧好易玩啊、好安全嗰啲錯覺咯，所以咪成日出事咯呢啲，一篤就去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好多跑車車主都會揀即係去 track day 啊，或者去 MD 嗰啲去影下相啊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啊喺市區嗰度咧，就算間中都會踩下，就或者拉高下個轉數啊，聽下啲聲啊，都會好快縮油啊。咁啊簡單啲講啦，咁啊架車越貴，就代表你要保護嘅嘢就越多。對於好多跑車車主嚟講咧，架車就唔係玩具嚟嘅，係啦，佢哋咧都唔係爛命一條。咁啊係經過好長時間嘅努力啊、理財啊、自律嘅結果嚟嘅，係啊，即係買到部車。咁啊，跟住我哋講另外一樣啦，同性格好有關嘅嘢啦，就係路怒症，係啊。而家成日都聽到，喂，屌路怒症我有，係啊。咁啊，好多心理學家都有講，路怒症咧唔係純粹話佢今日心情唔好嘅，而係你平時嗰啲壓力啊、情緒長期積埋咧，一上咗車就爆晒出嚟。咁啊，心理學有個公式嘅，就佢哋就話咧，嗱，首先你點樣諗，跟住咧你就點樣感受，跟住咧你就會點樣行動。例如有人喺燈位起步慢咗，你可以諗佢唔熟路啫嘛，或者佢諗緊，喂，行邊條路，轉左定轉右。咁啊，你可能輕輕響下安，撥一撥佢，咁啊提一提佢咪得咯。但係如果你調翻轉喺度諗，喂，你玩嘢啊？去到我冇到啊！喂，屌咁撚遲鈍揸乜鳩車啊！咁咧你個情緒啊就會去到2分，係啊，升到9分，跟住就變咗，喂，之後喺度死推爛推啊，推鳩人啊，硬咳啊，閘鳩佢啊，落車屌柒佢啊！但係你唔好以為自己好型喎，之前咪有條友硬咳個旅遊巴噶嘛，跟住俾啲地盤師傅落車大巴咁樣升埋去噶嘛，記唔記得啊？咁啊，路怒症咧點解同男人嘅自尊有關咧？男人嘅自尊咧，成日都同3樣嘢綁埋一齊嘅。咁啊，佢嘅控制欲啦、能力感啦，同埋唔好俾人睇死啊。係啊，男人其實個個都好驚俾人睇死。
咁啊揸車就啱啱好啦，係一個好容易變成證明到自己嘅舞台。咁馬路上面咧就係一個好小型嘅社會階級嚟嘅。咁啊，你行邊條線啦？你行幾快啦？你讓人啊，定係人哋讓你啦？全部都好容易俾人解讀成為，喂，你係咪當冇到啊？你尊唔尊重我啊？係啊，咁對於某啲男人嚟講咧，軚盤係俾佢攞到存在感同埋地位嘅地方嚟嘅。因為平時喺公司啊，俾老細鬧啊，喺屋企又要扮堅強啊，好多嘢唔講得啊。咁但係一上到車咧，終於有個地方可以自己話事。咁啊，有車 cut 佢線咗下啦，佢唔係純粹見到人哋好簡單咁樣 cut 線嘅喎，係啊，佢要睇到嘅第二樣嘢嚟嘅喎。佢話心諗你玩嘢啊，當冇到啊，咁撚多車唔 cut，你係要喺我前面 cut。咁啊喺呢一刻咧，佢個自卑心咧又出咗嚟啦。咁啊要證明俾人睇啊，條路我話事啊，我大撚晒。但係問題係真正穩定嘅自尊心咧，係唔需要靠呢個威嚇係啦嚟維持嘅。即係有研究又話咧，自我意識高啊，又識情緒控制嘅人咧，好少就會出現路怒症呢個情況嘅。咁反而係一啲內心啊，好驚俾人睇低睇死啊，又唔識處理控制情緒嗰啲咧，就最容易喺條馬路度爆炸嘅。所以你見到一啲好撚燥嘅路怒症司機咧，佢好似好有自信，我係周圍屌鳩人，成日都要贏，係啊，同埋可能隔離有條女啦，有條女嗰啲通常都好似型啲咁啊嘛，佢以為係啦。咁啊心理學角度就會話咧，其實佢只係自尊心好脆弱。好多嘢唔甘心啊，好多鬱結啊，平時都唔敢出聲，最後全部咧都變成喺馬路上面嘅暴力，係啦。咁啊，講到呢度咧，我哋今日其實講咗4樣嘢。第一，有啲人咧天生係尋求刺激嘅人格，係啦，中意快，中意危險，驚無聊嘅。第二，呢個社會會用標籤效應，將啲 Tesla 嘅司機叫做 Tesla， 班 Tesla 咧就會自我實現，係啦，你話我係啊嘛，係啦，咁我咪做俾你睇咯。第三，係啊，心理學家 Adler 講，佢話補償心理，自卑感可以用健康嘅方法去處理嘅，但係亦都有人用錯嘅方法，攞架車係啦去飛車去補償內心嘅自卑。跟住第四，路怒症係啦，往往咧都同男人啊嘅自尊心綁埋一齊嘅。咁啊，當你覺得俾人挑戰啊、挑機係啦，俾人睇死睇低，咁啊就會用危險駕駛去表現自己，係啊，冇其他地方去表現自己啊嘛。嗱，咁我自己揸呢架車咧，我都好坦白講。係啊，我都中意啲聲，我都中意加速，中意飛嘅，踩兩腳咁樣嘅。咁啊，但係諗翻起上次炒車，咁啊上部野馬咁啊平啲，係啦，所以就係因為咁唔識珍惜。咁啊，我會諗啦，喂，屌，如果再撞，我要使幾多錢啊？要停幾耐？冇得再咁樣再拍下片啊、影相啊、做創作啊？咁啊，我做 gym 啊，我翻工啊，都會受影響嘅喎，係啊，心情唔靚啊嘛，冇心機啊嘛，咁啊，所以我就會好快咧變成係啊，即係本身咧，我都係一個刺激尋求嘅人嚟嘅，係啦，咁啊，但係會變成一個風險計算人，計算翻嘅風險同後果值唔值得先好去做，咁所以架車閪唔閪，其實唔係睇個牌子。唔係睇個品牌，係啦，係睇個司機點樣揸佢，點樣用佢嚟放大自己。你可以問下自己嘅，你揸車嗰陣係咪用速度去證明自己啊？定係要自律，係啦，有禮貌，跟翻啲規矩，係啦，去保護自己同埋身邊嘅人呢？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成日都喺啲車來車往嘅馬路上面飛車，即係勁撚多車嘅團工，你喺度左穿右插，係啦，其實冇人覺得你勁嘅，係啊，有路怒症嘅話咧，不如 share 呢條片俾佢，話俾佢知，原來問題咧就唔係你架車有幾快啊，而係要學識點樣處理你自己嘅壓力，
係啦，自卑同埋自尊。咁如果你哋中意我用呢個方式同你哋傾偈咧，即係講呢啲嘢咧，咁啊記得咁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咁啊同埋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咧，你哋有冇試過路症發作啊？咁我相信都有啊，點都會有嘅。咁但係係因為咩事啊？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